哇！萬里長征啊！你睇下，哦！萬里長征啊！上車得唔得？唔知啊，唔好催我啊。好，收檔先，唔好咁多嘢。好啊，收四隊形啊！收檔先嚇。哇嚇！哎呀，唔好牙刷啦，唔好牙刷啦。我呢度收錢啊，10蚊位，10蚊位，10蚊位。都要俾㗎。慢慢嚇，掹住呢條繩啊！頭先唔好生咁掹條啊，嗰條梅啊！啊，呢度新整嘅。唔係啊，我要揾踩腳位咋。係啊，掹住啦。好靠繩啊，揾俾人哋。唔怕，本佬食嘅條繩唔使驚。唔怕，有幾條啊？有幾條繩啊？緊要。驚俾人停。呢條得唔得？係咪呢條過？掹呢條新繩，唔好掹條舊繩啊！掹新繩。好好好，唔該。頸就住，頸就住。係啊，所以反而要小心啲。嗰頭真係扯咗個人落去不得了。我都冇印象。冇印象？係咁嘅路。真係太耐啦！我係啊 A 嗰位。第一次啊！第一次啊！其實條繩都霉晒啦，嗰條好似係條新繩啫。我呢個位係點上嘅？好似係條新繩。10蚊抵啦！10蚊啊，抵啦，係咪啊？係，梗係啦。多謝 Amy，靚個位。多謝 Amy 俾錢啦，逐個嚟，咁啊過咗先。掹條藍色嗰條啊！嗰啲舊嗰啲梅，你過咗呢邊掹啦，掹住條舊先，過住掹條藍色，過咗呢度掹條藍色。係啦，掹藍色係穩陣啲，慢慢睇腳位。定啲啊！係咪？咦，我咪上得滯？唔係啊，打橫你掹住呢個腳位。我終於見到個小英啦！掹實條繩啊！小心啊！係啊，你要小心條黑繩，你要拉將條黑繩拉到藍繩度。係啊。睇低啲，唔好好似你哋擒高先伸直嘅，咁樣喺度立住。好得。多咗有條探路嘅探子啊嘛，招收咗。你跨高咗啊，因為。哇！過得。搞掂。點解未啊？係啦，頂啊，根本就落低啲好。係啊，好高啊！大將就包尾嘅嚇，啊大將軍出場啦，包尾。整個啲型咁要爬嘅，整個型啲。哇！哇！真誇張。要爬嘅。哇！等等啊，前輩啊。睇住啊！我落咗條新繩咋，你都冇講少啊！等先，前輩嗰陣，前輩等前輩。喂，仲未影㗎？未啊。未啊！我後輩先。哎，點啊？1、2、3，正。